大家好，我嘅名叫曾毅軒，我今年5歲。我嘅學校讀係新園天地國際幼稚園大班。我嘅屋企住係大窩口。我嘅屋企有爸爸媽媽同埋一個細妹。我鍾意游水、唱歌、踩單車。我都識得自己揸書包、沖涼、食飯，同埋照顧妹妹。我好期待讀小學，因為我可以搵多啲同學仔，和家分享技術啦。多謝大家。